即係我而家覺得咧，即係所謂香港呢班泛民啦，係嘛？就佢哋咧就令年輕人太失望啦嚇，就佢哋應該向年輕人學習下嚇，個立場要堅定。就國內提出個國安法，咁呢樣嘢明知係非法嘅。我前幾日睇報紙，係咪有個叫做李國能啊？我哋有個法官就話：我哋可以，你只要符合呢7個條件，咁嗰個法我哋就我覺得係應該可以接受嘅。但係而家個關鍵，你冇權，中共冇權喺香港立法啊嘛，呢個字係關鍵啊嘛。咁佢攞我哋個立法權搶咗。咁你又話只要咁內容就得啦。咁呢個違反咗原則，以後咪佢次次立法咪同你傾偈就得啦，大家商量得。咁我哋搞個立法會嚟做乜嘢？咁我睇到今日又話我哋有個叫 Martin Lee 係嘛？對唔住啊，我唔係好熟啊，我對啲香港啲領導唔係好熟。又話又係不如本地立法啦，係嘛？就我哋大家傾掂佢啦，係嘛？咁呢個又係因為人哋講緊國安法。咁你咧就跟住咧就話我哋本地立法啦，原來你唔講國安法，你又唔會講嘅喎，係嘛？咁我覺得呢個好有問題，即係成個問題咧，即係呢廿幾年啊，包括唔止廿幾年，30年咁滯，即係包括嗰個傾基本法嗰陣時，成件嘢都係退讓嚇，咁嗰個後果今時今日已經睇得到㗎啦，成件嘢可以講退讓。退到而家已經冇得退啦！今日如果老實講啊，唔係美國人出頭啊，你香港啊1個月內啊就變成 police state 今次美國人出面就係好彩，啱啱碰到個武漢肺炎傷咗美國人，所以美國人咧就急住出手又用埋香港呢個嘢。但係咧，你哋呢幾位律師你哋讀書係好嘢，喺學校好乖。讀書一流考嗰啲咩 Bar Association 冇人譬如吸得上嚟。但係你哋唔識得同你哋喺國際政治上，你哋唔識得對付呢班惡人即係惡人，就唔可以用呢個所謂compromise 嚟同佢哋解決。咁你睇下由頭到尾都 compromise，由80年代到而家。我一路冇參政，但我都有睇下，由頭到尾都係讓步，邊樣嘢唔讓步？咁讓咗半步之後就算啦。嗰陣時有個叫做咩袋住先係嘛？我記得有個袋住先咪即係讓步咯。所以咧，即係我都好感慨係嘛？我哋爸爸祖父嗰代咧，因為身體唔好啊，咁人哋叫佢做東亞病夫係嘛？咁我哋聽咗都好唔開心啦。咁我哋呢代咧，實際係乜嘢咧？就係東亞羅夫啊嘛，嗰啲壓力一嚟到咧就，讓步，談和，點可以咁㗎？當日97之後，共產黨開始踩入嚟，當然係2003開始踩入嚟。我哋有咩頂住佢啊？老實講，共產黨喺香港本身就係唔合乎基本法嘅，唔合乎基本法就係犯法。但係個個都忍，而家搞出個中聯辦咁鬼大個個都去嗰度時假設變咗係我哋香港政府嚟嘅。呢個責任到底係歸邊個？我想問一問就係你呢班泛民，你哋係要保護香港啊嘛？嗰支咁嘅共產黨國旗，我哋原本有特區國旗，點解而家共產黨國旗喺我哋上邊，我哋嗰個係咁低住嘅扯咁樣？呢個係乜嘢？呢個係乜嘢啊？咁乜嘢叫一國兩制啊？乜嘢兩制？根本由頭到尾，共產黨做啲嘢都係非法嘅。你我錄咗另外一個片，關於乜嘢叫非法，你哋自己去睇睇乜嘢叫做非法。再咁樣落去啊，人哋美國人都冇辦法幫你啦。人哋根本喺度，美國同中國喺度為咗香港喺度交緊手嘅。你今日睇睇今日嘅 Pompeo 嘅 Twitter 人哋星期六都出3個 Twitter 幫你香港講説話，你咧就話讓步我哋自己出啲嘢3條啦，管翻自己得啦。人哋幫你出緊手，你就喺度扯白旗。嗰個 WTO
嗰個係咪 Martin Lee 啊？係咪叫 Martin Lee 啊？WTO 嗱，人哋美國已經承認啦，過去嗰20-30年就係俾中國壯大俾中國壯大，造成而家今時今日全世界嘅禍啊！呢場禍啊！你 Martin Lee 係當日去美國國會幫中國求情，要求佢哋俾嗰個俾我哋就世衛嗰個 Most Favoured Nation 係你啊所以咧老實講我就唔好意思指你你咁大把年紀啦，係嘛？又係遊行又行第一，係嘛？操喺前邊，好似咧就好愛國、好愛港咁，我睇唔出啦。老實講，如果我真係同你計數你就係賣港賊，一日到晚淨係記得愛國你就佢哋話擺一國兩制，擺一國擺喺前邊，你就係擺一國擺喺前邊，就係你啦，完全唔記得兩制而家整下咪搞出個白皮書咯卒之咪而家咁嘅局面啦，你要負責任我冇講錯，我唔怕嘅。我都呢個叫做就 compromise 啦就中文叫咩？綏靖廣東話點講妥協但係仲話冇話妥協都得，即係你同共產黨妥協，就係我哋當日上海人咁樣妥協到基本上我哋成個自由上海人嗰個 class 自由嗰啲人全部玩完啦由1949年你淨係數到我嗰陣時72年入翻去上海嗰陣時，嗰班人根本就喺度即係畜生過嘅生活係畜生不如動物園嗰啲動物都食得好過佢哋住得好過佢哋咁當然啦，而家你哋呢班人拿住啲護照分分鐘可以走啦，係嘛？咁當然諗住我冇事但係你點可以咁樣讓步㗎？而家香港就係俾你哋咁搞我㗎啦〜